包嗰度係烘個底嘅上邊，咁啊有幾件培根啦，蛋係好滑嘅睇得出。仲有好多肉丸啊嗰啲咁啊，中午飯可以食啦。燒鴨記住係燒鴨嚟㗎嚇，20係一斤。燒鵝係42蚊一斤。至於隔離呢度啊，最熱鬧、最有農曆新年氣氛啊！仲早晨，我所在位置樂豐廣場啊，咁啊仲有唔夠1個月咧，就已經農曆新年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想一個人嚇，今日我一個人嘅就過嚟沙園市場呢邊睇下啊，究竟農曆新年之前會有啲咩買咧？咁同埋亦都會再過去寶業路嗰度睇下嘅，因為嗰度嗰啲餐廳應該越開越多啦啩。我而家先食個早餐先。今日早餐咧我就唔再食腸粉啦，食啲好少少嘅啦。譬如呢一個星美樂現製早餐喎，28蚊起，墨西哥卷餅喎，又或者三文治。豐廣場呢度咧，呢一行啊，有幾間餐廳係唔錯嘅，食早餐我講。咁第一個就係先頭所講嗰個星美樂啦。第二個就 M Stand 啦，呢個主要係飲咖啡嘅。咁仲有隔離嗰個 JPG， 通常讀 JPEG 啦嚇，新開嘅呢個。其實3間我都未食過嘅。呢間咧就唔做早餐嘅，係食朱古力蛋糕嘅。呢個係食，但係呢個光猛啲喎，又貴啲喎，45蚊食個早餐會唔會離譜咗啲咧？而且早餐就食漢堡包會唔會更離譜咧？似乎唔係想主力做早餐喎，但係好有趣啊！佢呢個包咧係攞個蒸籠咁樣放住。翻食星美樂算啦，睇有咩食先啦。哇！咁貴嘅，50幾銀嘅，三文治50幾銀嘅，哇！三文治啫喎。哦，佢有咁嘅，有跟咖啡，跟咖啡就貴啲。咁我明白啦。唔跟咖啡就平好多，佢唔似嗰啲香港茶餐廳咁樣跟嘢飲就平好多嘅喎。個漢堡包34蚊啫。我時間撳一個入去睇下，有咁又唔貴喎。先頭嗰個點解50幾銀咧？唔知點解喎。佢加嘢飲係4蚊嘅啫。仲有蛋糕。漢堡咁梗係要套餐啦。如果淨飲咖啡咧，30幾，喂揀翻早餐啦。但係就呢啲唔啱我唔會食三文治做早餐。呢個咧，但係佢唔係 taco 嚟嘅噃。佢張相咁樣嘅咧，佢唔係 taco 嚟嘅。雞腿堡呢個培根蛋。咁如果要冰辣雞，基本上就係咁啦，40蚊。要去到番禺食好多餐腸粉早餐，不過其實咧番禺嗰啲腸粉早餐都唔係平嘅，而家已經即係食個腸粉都10幾。或者9蚊，上次食過啦，食個粥就10幾，都要成20蚊嘅。你都試下啦。咁個價錢就唔算好離譜啊，都其實幾多人㗎。我可以睇住我邊啲人來往往翻工咯，佢哋係會有戶外部分咯。係啊，坐喺呢度就得㗎。因為同大家介紹個掃地機器人嘅，咁我喺外邊咧咁出門口之前。
就開始撳着佢，咁佢就會掃㗎啦。成間屋咧都搞得掂㗎，係有一個位有張凳佢會棘住嘅啫，成間屋掃到暈㗎啦。呢個係洗手間嚟嘅，掃緊。呢個廚房老婆喺呢間房瞓緊覺。呢兩個係阿爸阿媽間房嚟嘅，佢當咗兩間房嘅，其實係同一間房嚟嘅。呢個係個廳咯。我係揀咗先掃後拖，大概會用1個鐘頭就搞掂㗎啦，好鬼方便啊，懶人必備啊！佢係會定時又得啦，定時又得啦。咁啊，你可以先掃後拖，先拖後掃都得。試過有一次咧，喺外邊嘅時候啊，即係我哋唔喺屋企啊，得個女喺屋企喎。咁佢就棘住咗，我叫個女褪翻入去咯，但係褪幾都褪唔到啊。咁最尾翻到屋企，我老婆係一個好神經質嚟嘅。佢話死啊，咁啊壞咗咧！哎呀，買咁多錢，點咁喺度講啊。其實咧，佢嗰個底座污糟咗啊，沖一沖佢就得㗎啦。我嘅冰拿鐵就嚟咗啦，都幾好啊，整得好少拿鐵會做到有咁綿密嘅泡㗎。好係有，但係好少做到咁綿密。講明佢用咗啲奶叻啦，靚咯，同埋都係呢種碎冰，即係唔係好大塊嗰種咧。如果上邊再有個雪糕咁嘅原味，應該係營造一種法國嘅氣氛嘅，即係好似啲法餐咁樣。咁同埋咧，佢哋呢個咧早期嘅成日俾人詬病啊，同埋加價兩間咧係稱之為預製菜之王嘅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好似好咗，因為佢哋寫住拒絕預製菜，拒絕預製菜即係佢現場煎咯。喺星環有幾間咧都係阿師傅，你落咗單，師傅先煮㗎，就睇住佢開放式廚房煮嘅。咁啊，好多人都好拒絕，因為佢唔係賣得平。如果你賣得平嘅就冇問題啊。包咁梗係預先整定㗎啦。煎呢啲咧，客人落咗單先至煎。其實亦都唔係多好多流程啫嘛，但係價錢唔同喎。啲三文治50幾銀，仲要係整定啲包裝，咁就啲客走晒㗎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但係坐得舒服咯，最緊要嚇。哇！包嗰度係烘個底嘅上邊，咁啊有幾件培根啦，蛋係好滑嘅，睇得出。咁咧有啲貴價樓盤啊。中高啦，唔好講貴價啦，即係唔係10幾萬平方嗰種咧，所以咧好多人朝頭早嚟呢度打躉都送咗啲細路仔翻學。試下個包先。個包上邊度好軟熟，好軟熟，怪唔得賣咁貴嘅。其實去牡丹樓都要使到20幾銀㗎，好似一個咁樣嘅餐，因為40蚊忙好遠。牡丹樓仲要好細個喎，丹樓咧主打一個快嘅啫，到店取餐又得，外送又得。朝頭早冇人到店取餐，冇人外送嘅。唔好睇見呢10幾蚊啊！佢應該係要你再加錢㗎，買呢啲星卡㗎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啦，嗱接近我哋今日食呢個，咁啊仲有杯咖啡。其實咧，佢原價21㗎，而且仲有杯咖啡係嗰種最普通，好似洗鑊水嗰種咖啡嚟嘅。如果你想揀翻好少少嘅咖啡咧，嗱，譬如話芝士濃奶拿鐵或者呢個咧，咁你係去到已經係29蚊㗎啦。咁其實個包其實差唔多嘅，仲有呢個包其實係冇呢個咁好嘅，怪唔得咁多人喺度食。我繼續食我嘅漢堡包先。有少醬，但係唔係嗰種好多流晒出嚟好流嗰種嘅。個蛋亦都好滑，培根亦都唔會煎到好燶。不過其實我中意燶嘅。
好似點咗外賣咧，咁嗰啲外賣哥哥咧，咁就接咗單喎，就去嗰度攞咯，去餐廳度攞嘅。咁有時候咧，平台做活動咧係會平啲嘅。另外好多時候咧，如果朝頭早我要去下順德咁啊，譬如我就會揸車去，梗係揸車咧。大多數時候咧都會經過樂豐廣場門口嘅，都幾多車嘅。朝頭早佢食完嘅，即係個包好食，貴好食，品質真係幾好。不過咧就薄削咗啲。呢就係外賣哥哥啊，一袋一袋咁拎住行㗎。咁有個喺後邊仲食緊煙仔添。有啲後生嘅就買杯咖啡牡丹樓咁啊，行過咁啊，趕住翻工咯。不過而家都已經9點㗎啦。工最多人嘅時間咧已經過咗㗎啦，亦都到買餸最多人嘅時間啦。我飲埋杯嘢就過去市場啦。不過買咧，我今日應該係唔會買嘅，可能會買啲利是封。不過利是封都係翻而家兜路買好啲，因為純粹帶大家睇下嘅啫嚇。因為都好耐未嚟過沙縣市場㗎。原來咧隔離就係麥當勞喎，怪唔得我見到咁多人拎住啲咖啡一路行一路飲啦。咁接落嚟就過對面馬路啦。前呢個叫工業大道已經過9點鐘，一樣仲係咁多車。如果唔係限行嘅話，我諗會再多啲。限行意思即是非本地車牌咧係要申請先入得到嚟㗎，一個月只俾申請一次咯。喺高峰時段，咁鬼多車喎！今朝咧留言區有觀眾問我啊，其實喺內地咧有電車嘅比例咧，同埋有車嘅比例係點咧？應該咁講啊嚇，大城市嘅話咧，其實已經係超過30% 係電車㗎啦。如果講到新落地嘅話咧，電車已經多過有車，尤其係廣州。因為點解咧？廣州咧係要限牌啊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個牌照啊，有車係要申請嘅，好難申請嘅。但係電車又唔同啊，只要你係本地戶籍嘅咧，你中意上幾多都得，係啦，係幾多都得，只要你有錢就得㗎啦。咁嘅，咁啊就係只要藍牌，我哋會叫燃油牌嘅話咧，就唔係你想申請幾多都得嘅。係有限制嘅。再睇下條路係有幾多電車。綠色牌嗰啲咧就係電車嚟嘅，呢個唔係一啲叫電雞。咁藍色牌嗰啲咧就有車嚟嘅。呢部已經係部有車電車啦。OK， 隔離嗰部有車，有啲咧係舊牌啊，舊嗰啲車咁咧用油啊嚇。仲有咧網約車，即係的士啊，呢啲都算網約車啊嚇。出租車呢啲絕大部分都係用電㗎啦。我好耐未坐過用油嘅的士啦，已經。咁係坐過嘅，但係已經係好耐嘅事。近3年應該坐過一次。咁仲有啲不守規矩啲電雞嗰啲就不講啦。咁個比例係真係高啊，尤其係大城市。咁但係相對咧啲細啲嘅城市就冇咁高，因為佢個牌可以任上啊嘛。好多人都係會認為電車冇有車咁好嘅，因為第一要考慮充電啦，大城市充電就冇問題。喺廣州呢啲連巴士咧都係用電㗎啦。下邊個牌綠色㗎嘛，睇唔睇到？後邊嗰個係極少量巴士係用油嘅，咁佢未到期報廢啊嘛，唔通減速掉咗佢又唔得㗎嚇。所以咧用咗電車之後咧，條路冇以前咁熱㗎。以前咧到夏天啊排放啊，咁條路咧係好熱嘅，好似呢啲行緊咧夏天咁喺啲位行緊咧，一路行一路出汗，好辛苦嘅。但係有咗電車之後就唔會咯。哥哥就打網約車，即係上網 call 車咁咪啦。到咗啦，咁上車咯，去呢個位好方便啊。觀眾翻嚟廣州遊玩，除非你好熟悉，但凡你有少少唔熟悉咧，強烈建議大家打車。好方便又平。我好多時候咧去到外地，譬如話潮州咁樣、汕頭咁樣，市區開車真係頭好痛。我大部分時間都係架車去到擺低咗，跟住就打車。係啊，
一定係要打車。咁至於點打呢？你試下上 WeChat 啦嚇，WeChat 會幫到你嘅。我就會上嗰條天橋過對面行過去，嗰度就係沙縣市場嘅。嗱，有一個客人上咗車啦，好方便㗎。咁佢呢啲網約車咧係可以停喺路邊，輕輕停一下嚇，停好耐就唔得嘅。OK， 就係我先頭去嘅樂豐廣場，好多餐廳啊，好好嘅嚇。個運營商係新加坡嘅，所以佢哋餐廳好多餐廳都係可以明火嘅，啲嘢食幾好嘅。咁啊，仲有永旺添。大家如果翻嚟廣州遊玩嘅話，可以考慮一下喺呢一區。咁啊喺面前呢度咧，仲有一間新開嘅全季酒店啊！啱先同大家睇過啦，450蚊今晚，樓下仲有得飲茶添。武林廚神，不過呢個武林廚神咧就唔係24小時嘅，嗰度寫住佢嘅時間啊，7點到10點都夠啦嚇。樓上就係全季，樓下就係武林廚神。咁啊行過對面要爬呢個樓梯嘅，就係樂豐廣場。咁當然啦，你喺前邊嗰度有個巴士停住，藍色嗰度行地鐵站過去都得，不過要安檢。呢度又有全家便利店，幾好喎！歡嗰啲辣菜嘅話，對面都有，營業到3點，好旺啊呢個！另外仲有啊，喺呢度咧，地鐵站叫沙縣站啊，係過去佛山咧順德啊，尤其順德啊，好方便㗎，幾個站就到㗎。如果大家喜歡去順德遊玩嘅話，又係順德又可能唔係好想住翻喺廣州呢邊咩？首選呢度，你信我啦。呢綠色㗎，咁啊喺呢個位置呢度綠色一路坐經過學董、龍溪、金融高新區，金融高新區就係千燈湖嗰個方向啦。咁然之後繼續去咧就已經係貴城嘅潮安，就佛山嚟㗎啦。咁啊，再落去就已經係灰旗路轉線，咁啊去到順德咯。你喺度打車過去都唔係好耐去順德，咁啊當然要睇你去順德邊度啦。如果你去下邊容桂啊嗰啲咁啊，梗係遠啲啦，大良咁啊好快㗎啫嚇。當你喺度住，酒店就喺呢度，夜晚黑仲可以嚟寶業路行下啲宵夜街，啱食唔啱食走先，正㗎。而家整得幾靚喎，又真係。呢棟樓以前好似係一個工廠嚟嘅，咁啊1年之前到咧，大概就開始翻新，而家就變到咁靚。全天茶市係啊，武林廚就係全天茶市嘅。不過咧對嗰種唔係熟客就唔係好友好，因為佢充值先至會有特價嘅，特價得幾多添？咁啊唔充值就算啦，食豬雜粥啊！隔離仲有麥當勞啦，同埋腸粉，又有腸粉食。個腸粉係幾錢啊？12蚊啊，都唔係平啊，所以先頭嗰個都唔係貴嘅。雲吞麵都15啊，茄牛湯河都有啊，20，又或者蒸飯25蚊，有埋湯添，企你添喎，仲幾多人喎？繼續行啦，寶業路咧，佢哋係致力打造成為一個年輕人的社區。以前好多嚟到呢度就係食宵夜㗎，好多人嘅年輕時候都喺度度過佢哋嘅宵夜時光㗎。咁啊，而家重新翻新過啦。上次嚟過就太過於熱鬧，今次嚟咧就未到夜晚，不過都睇下啦。早餐就不多咯，有但不多。我去翻豉油嗰度食，坐得舒舒服服好過啦。咧喺90年代尾、2000年左右咧，係一次產業嘅轉型啊。咁當時咧以前係以輕工業，但又唔算好重啦，少量重工業為主嘅。咁好多廠企咧就喺市中心嘅，咁啊造成好多排放啊。呢個係實事求是係咁嘅。咁後來就城市性嘅改造，因為始終住嘅人係越嚟越多㗎啦。咁你啲廠唔能夠總佔住啲地㗎嘛，咁啊慢慢就搬咗出去。
咁啊，之前都同大家講過有好多嘅起重機廠啊，乒乓球廠已經算係輕工㗎啦。咩柴油機廠啊嗰啲咧，好多好重污染㗎，林林總總咩農藥廠啊嗰啲，咁啊搬走晒啦嚇，搬走晒之後咧，咁咧佢當時係會有好多即係工人啦嚇，國企嗰陣，可能國企未轉型，97年之前已經退休咁啊，分咗一啲宿舍又或者屋俾佢哋喺廠附近住嘅，即係廠就當時就喺呢度啊。咁所以咧，沙苑呢度就會咁旺。咁啊，隻廠搬咗，人唔搬得走噶嘛，係咪？因為佢間屋已經唔係屬於間廠噶啦，係啊，已經係屬於佢自己嘅，係啊。咁你要佢搬走得，咁啊就賠錢嚇。咁但係亦都唔會有咁多錢去升級改造，甚至乎有啲當地村民啊，唔係當地居民係唔願意搬走嘅。你賠錢俾我去黃埔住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去。但我寧願住翻間舊屋，係有感情啊嘛，而且去到咁遠唔方便咧，就形成咗而家一個沙苑嘅社區係咁旺，就係咁解啦。每一個市場咁旺咧，都係有原因嘅。沙苑市場旺嘅原因就係先立我所講呢個啦。西朗市場旺咧，就係因為佢係一個比較近市區、近地鐵、有地鐵嘅批發市場集散地咁解。咁啊，但係呢度沙苑市場就唔係集散地嚟嘅，啊就真係多人住咁解嘅啫。開始買餸啊，啲叔叔阿姨嗱，我而家咧知道喺外邊啊，即係美國啊係好凍啊，落好大雪啊。咁咧喺內地咧，喺廣州咧就係咁樣嘅。嗱，勉強阿叔叔要着件羽絨背心，後生啲嗰啲短袖我先能見到。乜長者啊，梗係穩陣啲啊，咪已經係挨年近晚，凍親就唔好啦。咁啊着得穩陣啲好啊。其實大膽啲都可以唔使啊，好似呢個歌記咁，一睇就知佢好 fit 啦嚇，就係咁嘅啫，溫暖嘅感覺。咁溫暖梗係嚟買餸曬下太陽啦，推住啲車仔嚟買咯，阿姨。有啲再後生少少啊，唔使做工嘅，好似先頭嗰位女士咁，埋喺度食個靚早餐先。好多時候其實佢哋中午可能唔會再食好多嘢，要帶小朋友啊嘛，簡單，所以早餐係佢哋最歡樂嘅時光，要同其他朋友喺度傾下偈啊，交流下湊仔經啊，講下邊個老師壞話啊，校長又咁衰嘅咁嗰啲咧，係啊，即係講下八卦嘢啦。開始見到市場咧，同老婆一嚟少咗，因為西朗市場實在太好啦，其實沙苑都唔差嘅，但係咧呢邊停車就冇咁方便咯，係要另外再俾錢嘅。西朗市場係5蚊停2個鐘，呢度賣緊粟米，咁但係咧呢一種市場係適合乜嘢咧？就適合嗰啲拉車仔嚟買餸嘅叔叔阿姨啊，淨係個粟米都咁多人買，因為你叫佢哋再去到上次什麼貴城嗰啲買再平啲，佢都去唔成㗎，買咗拉唔到翻嚟啦。咁啊講阿姨啊，我都拉唔到啊，貴城啊，原來佢都仲喺度㗎。之前咧我哋去宵夜街嘅時候咧，咪睇見佢哋想去食，跟住冇位嘅咪走啦嚇。原來咧新金禧啊大酒樓啊，總店仲喺呢度㗎，幾好㗎。仲有飲茶添，不過就難免會有人食翻支煙仔咁噶啦。上邊老城區啲茶樓都係咁噶啦，同埋呢個賣糕喎，咩賣咧？我飲茶嗰啲喎，呢個蘿蔔糕15蚊，叉燒包咁大盒20蚊，仲有好多肉丸啊嗰啲咁嘅中午飯可以食啦。芋頭糕、蘿蔔糕、炒麵咩都有啊，同埋仲有菠蘿包添。叔叔阿姨咁啊，朝頭早嚟飲個靚茶，幾好㗎。天氣熱咁啊，早啲嚟啦。天氣凍咁啊，晏啲嚟啦。呢度啊，東村飯局就係賣燒味嘅。如果大家嚟到廣州咧，想試下啲燒味平價嗰啲咧，可以試下呢個。本地阿姨都係咁賣嘅啫。你又可以坐低喺度食飯嘅。
幾過癮啊！差得過外邊嗰啲飯店好多嘅啫。呢度賣咩？呢度賣叉燒包，9蚊9，聖街超市係啊，好平啊！佢哋啲嘢。現場喺度賣烏雞啊，烏雞啊賣。呢邊係賣咩咧？好似趁墟咁喎。哦，牛肉丸、鹽焗雞，阿姨賣緊，真熱鬧。應該係同農曆新年冇關係嘅嚇，平時都要食嘅。煲湯料呢啲係平價煲湯料嚟嘅，同上一集之前去到清平路見到嗰啲就唔同嘅嚇，嗰啲係靚好多。仲有呢個係2蚊一條，同早幾日喺桂城見到嗰啲差唔多啦，不過嗰啲係接近1蚊一條，有活雞添。新鮮嘅啲雞，呢度仲勁，都仲有賣緊燈籠啊、掛歷啊呢啲喎，啲好得意嘅利是封，3蚊一包，5蚊就有6個。嫲呢啲咧年紀大啊，唔行得遠啊。咁啊，啲後生咧翻工又忙喎，咁我哋自己嚟買㗎啦，而且自己揀咧啱心水啊！唔係淨係話啲後生唔識啊，點其實就係自己啱心水，想揀翻啲size啊各種顏色嘅後生咧，就好似我哋呢啲咧，或者再後生嗰啲咧，就其實就唔識嘅嚇，因為買冇問題，買咗咧就唔啱阿媽心水，咁啊唔得嘅。哦，呢度仲好多乾貨賣喎。哦，呢個區域旺咗喎！哦，賣兔仔嗰檔出咗嚟呢度。以前喺後邊有個賣兔仔嘅，嗰兩隻貓打交。呢度仲有賣牛雜添，佢一兜一兜咁賣嘅，馬飛機自己要再加熱嘅。呢啲就唔係俾你現場食嘅，咁你喺挑現場食都冇問題。35蚊斤，老細似乎生意唔太好。我哋成日去龍津路咧，咪有賣粉嘅嗰兩檔嘅，其中一檔嘅分店啊開到嚟呢度嘅。因為嗰啲包點啊，嗰啲豬腸粉咧係要攞好多貨先至會平嘅啫，咁佢分店多咧就先賺到錢嘅。好多人咧早餐啊，如果唔出去食咧喺屋企食嘅咧，就會咁咯，買啲包翻去，咁你肉包啊、甜嘅包啊，咁樣包住喺雪櫃，咁啊跟住攞去蒸翻咧，朝頭早咧就有得食，咁啊慳好多嘅真係。你出去食下40蚊攞命咩？其實我都唔係成日食40蚊早餐嘅啫。呢度多咗好多呢啲乾貨賣嘅煲湯料嘅瑤柱喎，買定啲過年啊，咁啊遲啲會貴啊以為，仲要買啲花生添，都唔貴啊，10蚊一斤。雲南嗰隻係貴啊，25，都係咁嘅價錢嘅，10蚊一斤，好合理啊呢個價錢。有糖冬瓜、糖蓮子都有嘅。糖冬瓜梗係平啲嘅啦，水嚟嘅啫嘛。蓮子20蚊斤，糖蓮藕都係12。過年你哋仲會唔會食呢啲？我已經冇食好多年。細個好中意食嘅，尤其係糖冬瓜。冇錯，呢度就叫西華中路啦，但係其實同越秀區、荔灣區嘅西華路係兩回事嚟嘅。呢度係海珠區，咁啊朝頭早都旺嘅喎。我都好耐冇嚟過，尤其朝頭早。呢度賣緊叫石橄欖啊，對個喉嚨好㗎。攞去煲水飲又得。佢話野生嘅係野唔野我唔知啊。25蚊係一斤，咁佢係連埋枝嘅，一定要連枝嘅，但係煲嗰陣就唔好連枝。OK。沙縣市場有個好處咧，就係會有車出嚟，但唔多。人啊多過車嘅。咁車出嘅時候，而且條路咧係好闊啊，車出嘅時候咧小心啲就得㗎啦。咁啊呢度啲嘢咧喺海珠區嚟講，近地鐵啦嚇，都算平。咁你話去到好遠嗰啲咩蘭州嗰啲咁咧，你去啦，唉。
嗰度冇咁方便，呢度會方便啲咯，所以長者會喜歡翻過嚟呢邊買嘅。西朗又未免太遠啦，呢度清貨添啊！以前係煲湯料嚟賣，仲有隻貓喎，而家變咗咁樣。上邊仲寫住海味湯料專門店，似乎咁樣生意會好啲喎。呢啲係臨時租約啊，咁啊老細係逐日租嘅，真係會咩都有得賣嘅，賣下呢啲斷碼貨啊，賣下瓜啊，貝南瓜好搞笑啊，兩樣嘢係可以一齊賣嘅。至於呢邊雪糕批發就變咗賣杯，10蚊、15蚊，養豬保溫杯啊，即係咩意思？即係飲咗之後你會身體好咁解啦。15蚊沙鍋，細嘅。外邊呢個坐住就係個老細，咁啊睇住邊個俾錢咁啊攞走咯。最緊要快。大朗毛衣全國巡展啊！而家大朗都仲有做毛衣嘅。世界毛衣之都係啊！呢個我證實係嘅，因為我東莞個同學就喺大朗，過幾日會去聚會。你唔係話我知啦？呢度仲有連州臘味啊！嗰邊啲臘味係好靚，仲有五花肉添。我哋去桂城咧，咪買咗嗰個臘雞嘅，唔好食，即係我唔中意食啫嚇，好硬啊！差唔多農曆新年啦，呢邊仲有賣呢啲掛飾啊，咁啊會點用嘅咧？掛喺嗰盤桔嗰度啊，我屋企邊度有啊？掛喺窗啊，佈置下咁啊係嘅，有啲紅色嘅咁啊喜慶啊嘛，仲有呢個豆腐坊，我諗冇乜觀眾會過到嚟呢邊買嘢嘅，但係咧如果會過到咧，呢度啲豆漿嘅豆腐花好好飲嘅，我哋買過，非常之好，非常好。到沙縣市場都仲幾多人，唔會話全部走晒西朗咁喎，真係。呢邊係賣水果嘅，呢邊係賣肉嘅。咁其實咧沙縣市場咧仲有幾樣嘢賣嘅，但係佢條路咧就行到尾啊，見到盡頭嘅。賣蝦，呢度啲蝦係好平嘅，市區嚟講係算係好平嘅啦。咁同埋仲有豬肉。呢一堆豬肉，疫情嗰陣咧，啱好係封城係雙11啊嘛，11月11號好似係，個個咧就喺度搶購豬肉咯。佢啲豬肉係好靚嘅，真係，又唔算太貴。呢個仲要係中國大陸最受歡迎10大品牌土豬，有咁嘅排名嘅咩？黑毛豬啊！但其實啲肉都係咁去食嘅啫嘛。呢邊係會有椰子賣㗎，佢唔係嗰種走鬼檔，淨係開一兩日，佢一路以嚟都係賣椰子嘅。如果你喜歡嘅椰子雞咁，你又可以嚟呢度買啊。趁墟唔好，你去到咁遠買啊，平啊，半價冇用啦。有車就話啲咁啊，姨點樣揸車去咧嚇？坐個地鐵過嚟椰子雞，因為通常咧屋企食乜嘢咧，你係會因應個市場有咩賣㗎。鹹菜有咁，你咪買啲鹹菜翻去，然之後燉豬肉餅，幾好啊！然之後再買隻鹹鴨蛋，咁啊燉豬肉餅，幾好啊！所以大家代世代係有道理嘅。唔中意燉肉餅咁啊，又可以生蠔啦、蝦啦，都係有嘅。不過暫時咧，即係熱鬧歸熱鬧啊，農曆新年氣氛仲未算係好濃。都係得幾檔賣嗰啲掛曆啊，嗰啲揮春啊嗰啲，未算好濃。通常咧蘋果啦，到農曆新年之前就會多好多紅色嗰啲啊。仲有啲咩咧？你哋嗰度會買啲咩翻屋企咧？車厘子開始見得多啦。新年就唔食香蕉嘅，新年食下啲貴價啲嘅水果咯。釋迦果都可以，不過釋迦果唔會擺得到去嗰陣嘅，因為會爛㗎啦。斬料咁啊，亦都係沙縣市場一個好多人會過嚟買嘅。呢一行咧以前係賣水果，依家全部變成咁，好平啊！對比下你哋去到蓮塘買嗰啲價錢，呢個係叉燒35蚊一斤，燒鴨記住係燒鴨嚟㗎嚇，20係一斤。
燒鵝係42蚊一斤，雞翼28正常啦。啲燒鵝幾靚，42蚊8一斤啊，清遠黑中鵝。下邊仲有鵝腸都有，排骨黃30嘅，仲有湛江燒豬。隔離呢個係最佳啊，賣雞嘅手撕雞呢度係，咁應該係10點鐘左右，而家差唔多到貨，應該到咗㗎啦。當賣菜啊，好得意啊！佢係將啲菜咁樣全部擺晒出嚟，俾客人任揀啊，同埋絕大多數咧都係有寫價錢，因為實在品種太多啦，佢冇辦法全寫㗎。你係可以揀到好多菜喺度睇，連藕又有啦，有泥嘅。又有魚腥草清熱嘅菜心、菠蘿，好多好多。呢邊就係賣蝦㗎咯，成日講話嚟到沙縣市場買蝦好啊，就係呢度啦，冇錯，就係呢兩檔賣蝦嘅。咁同埋咧，就係仲會有人喺度乞討嘅，喺度行喺度唱歌乞討咁樣。你唔趕得佢走嘅，係前面呢兩個啊。趕唔走㗎，咁佢一路行，咁咪一路咁咪乞討咯，喺度唱歌咁咯。蝦幾鬼多人買，通常佢係20蚊一斤，唔知而家咩價錢。如果咧農曆新年期間係會貴好多，如果中意食蝦嘅咧，而家食啱嘅啦。我見到20蚊一斤，有啲係24，最平20啦。幾靚喎，20蚊。哇！呢個仲有高嘅添，26啫，好抵買喎。呢個終於見到有農曆新年嘅嘢啦！呢啲係翻去打嘅嘢，好多時候都唔食嘅。不過你如果打麻雀得攰嘅，肚餓咁咪食呢啲咯。但係條魚都食埋嘅，年糕就冇問題嘅。咁至於右邊呢啲拜神嘅就唔會有人食嘅，仲有煎堆啦、角仔啦，後邊嗰個角仔係攞嚟拜神嘅喎，通常都係唔食嘅。點解會有角仔咧？因為佢似元寶啊，即係寓意就話發財啦咁解嘅。有觀眾問啊，廣州去邊度買角仔啊？冇嘅，拜神嗰啲有，食嘅冇，好少好食嘅。而家全部都係賣拜神嘅。至於呢度勁啊，仲要排隊添，賣呢個叉燒啊，係幾靚嘅，八坤嗰啲上邊嘅價錢，排骨15蚊。叉燒30，燒雞翼好靚，阿姨都話一定要買啲翻嚟試下。間㗎嚇，係一齊嘅。至於隔離呢度啊，最熱鬧、最有農曆新年氣氛，所有紅色嘅嘢都擺晒出嚟。呢檔啊賣斬料嘅咧都係好旺，廣州人除咗食雞，中意食雞嘅斬料都係好中意。呢一行全部都係。咁前邊仲有一檔咧，就係賣鵝嘅咯。嗱，至於呢個乞討嘅咧，保安哥哥係唔可以驅趕佢，只係笑住同佢講呢度唔得㗎，同埋跟住佢咯。係啊，冇辦法係咁嘅。大家睇過下農曆新年有咩搞？呢啲係老城區全部住嘅，唔好講全部啦，絕大部分住嘅都係本地人嘅，甚至乎好少外地人咧，打工仔咧會到嚟呢度租屋㗎。咁因為始終交通唔算係勁方便啊。雖然係行過地鐵唔係好遠，但係唔算話好多外地人嚟呢度做工嘅咯。係啊，你一及到佢。呢啲就係本地人嘅社區，啲車就停晒喺路邊。警察先生唔會抄牌。我哋喺前面出翻去宵夜街行啊，全部都係呢種連9層樓都唔夠嘅屋，都係嗰啲舊嘅宿舍嚟嘅，極少咧係有加裝電梯。咁但係呢啲社區好處就係方便咯，醫院啊，
買餸啊，各方面都好方便嘅。基本上出行咧，開部有一部電雞咁就得㗎啦。啲路又夠平，咁啊中意停車，只要唔好太離譜咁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對面仲要賣花添啊！呢啲花係咩咧？啲花咧就係擺神台嘅，膠花嚟嘅，係啊。即係一年神台都要換啲靚啲嘅，就係買呢啲啦。見唔到鏡頭正前方嗰啲人，睇上去咩都咁似係嗰啲背包一族啊！如果你行到正面咧，你就知道其實唔係嘅啦。好似香港有時候都會見到啊。佢話：冇錢啊，可唔可以俾啲錢去使咁咯？段時間咧係會好多嘅，後期少咗。咁而家又多翻喎，有手有腳，唉，點會啊？係嘛？而且咧，而家嗰啲背包客咧，唔係靠咁樣去繼續佢嘅行程啊，好多都係做一個博主，可能你未必會賺好多。我睇見一個女仔喺內地咧，開住部車仔，吉利星源應該係啊，咁咪揸住女仔喎行國道，佢係好慳嘅，開部電車咁啊，玩勻成個中國，去到東北嘅又有。咁佢點樣維持自己嘅行程啊？嗰啲使費咧，咪發視頻咯，唔使好多㗎發大財又唔會嘅。一來又記錄啦，二來咧有少少幫補，其實絕對唔會係咁樣企喺條路度乞討，因為乞討係其實唔會有好穩定嘅收入，唔係冇收入啊。可能有時候會有好多，有時候可能好少咁樣，係唔係咁樣㗎嘛嚇？而且你仲要個體驗係好差㗎，係咪？啱唔啱？你喺條街度乞討仲唔差？對面就係宵夜街，朝頭早有冇開咧？未開，係準備中。對面就係永利啦，永利飯店，隔離仲有賣咖啡嘅。呢一堆屋全部都拆晒嘅。咁呢邊就係宵夜街，而家10點鐘未夠，爭少少。咁早就喺度排隊未？通常咧餐廳都係11點鐘先開工㗎。咁呢一剎咧應該係冇一間係會做飲茶㗎，據我所知。傳統點心喎，咁即是話佢哋都有做點心咯喎。上邊寫住啦，傳統點心連續3年啊，米芝蓮指南喎。咁個總店就唔喺呢度嘅，咁即係有飲茶啦。我嘅理解就 OK， 但係應該唔係嗰種平價茶樓嚟嘅。阿姨都啱好飲完茶出嚟喎，但係唔似話好多人嗰種感覺喎。呢邊咧就上去就係嗰啲宵夜餐廳啊，咁早冇開門嘅。佢攞得呢個咁靚嘅位，梗係做埋飲茶啦嚇。有咁好嘅流量，仲有便利店，但係朝頭早真係唔旺，爭好遠。對面亦是如此啦。上邊應該都係有得飲茶㗎，即係我之前所講咧金禧啊，新金禧睇唔睇到嗰個位置？就係先同我咧。一入到去沙縣市場嘅時候咧，咪講嗰個新金禧嘅，就係呢個。仲有呢啲中式嘅快餐店啦，係呢個啊！我講咩嘅咧？食呢啲西北菜、羊雜湯、大骨頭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睇過咧，朝頭早冇開門嘅，所以大家如果翻到嚟呢一個附近遊玩，想過嚟感受一下寶業路宵夜街嘅氣氛嘅話咧，晚上一定係晚上㗎啦。如果你唔喜歡晚上咧，中午都好，朝頭早係冇嘢搞嘅。我見到斜對面有個食竹升麵咯，冇㗎啦。乎連呢個唱歌呢個位都冇人，係好正常㗎嚇。冇人朝頭早唱歌，除咗乞討嗰啲之外，不少餐廳嘅準備中，好似呢啲咁樣，等佢11點開工啊嘛。會越嚟越多餐廳會開門嘅。後邊就係腸粉店。咁再往前行咧，就係廣百新一城嚟㗎啦嚇。咁嗰邊就唔過去啦，我都係時候翻去。大家有機會過嚟行下啦。孖記茶檔朝頭早都係唔開嘅。大家見到呢10點鐘啲小朋友就放係啊，考完試㗎啦已經。
咁啊，可能今日考仲有幾科啊，準備放假咯，因為今日星期五嚟㗎，咁可能考完試，放假都開心到咁啊，過幾日翻去攞成績咁咯。同大家周圍行過下，大家有機會翻嚟呢邊行下。如果你經常嚟廣州，上下九、北京路嗰啲都行到厭啊，天河又話人太多，咁其實過嚟呢邊行下都幾好㗎嚇。尤其係樂豐廣場好旺啊，絕對唔會差得過去天河㗎，但係又唔會有天河嗰種過於擁擠嘅感覺。而且佢哋啲餐廳咧仲幾好添。點解我哋唔去天河咧？正佳廣場嗰啲其實好多活動，好多好嘢玩嘅，太多人啦，真係唔係啱我哋。啲嘢食又唔得，但係樂豐廣場係會咯。好多時候講起老婆都話樂豐廣場都可以嘅嗰間啦，咁啊佢會講得出㗎。但係就天河又不是太喜歡，天河可能行入去會好啲啦，係嘛？有機會多啲翻嚟呢邊玩。雖然我影片俾你朋友同埋幫我點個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